該司機。呢個係嗰啲鐘應該唔使撳，佢應該直去到金鐘站㗎咯。我唔該唔該，我坐第二行。我哋睇住部機啦。好麻煩，點想學？11月25號要規定咗，好似1月25號，1月25號。邊個唔扣安全帶就直接罰錢啊！真係。頭先嗰間叫聖一翻晒西多樂啦，我哋以前一早嚟。放喺呢度先啦，應該睇得到嗰度。做痕記啦。係啊，跟住仲有1分鐘開。跟住呢度應該就係一班旅遊。咁好少有倒後車喎，我哋坐慣成家都冇有。9日啊，9日啊。我上次坐嗰次就係9149，就係901飛轉702內陸。之後好似被改裝咗到飛轉嘅開篷巴士，係被改裝咗啊！910、9103、910、9106都改裝咗，9106變咗飛轉嘅5位數。我哋頭先入嚟幾耐？唔同㗎，成50幾個咋？我知我頭先入嚟幾耐先3歲。而家冇咗一半時間咗喎，冇咗1/3時間。
多人用揸呢啲車都係。我咪話俾你聽，喺九龍灣嗰啲啊，九龍灣嗰個比較我話呢佢度大專嗰班。喺呢度差唔多嘅。我知道啊，我4點半㗎啦，即刻去搭車翻嚟㗎啦。你家玩咗呢個程度喺市區都冇佢啫，喺乜九邦嗰度食咗啦，好啊。好。好。好。拜。好，咁我哋差唔多4點半就呢個過翻咁鐘㗎。好啊，我幾耐啊？半個鐘啫，半個鐘。半個鐘就翻到金鐘，所以都算好快，半個鐘翻到金鐘。依家咪都有聖誕樹賣㗎，10蚊。係啊。人工㗎啦。賺佢呢個。呢個咧當然嗰個新華嘅新華變成咗。係咪㗎？我依家開始跑晒，做緊係啊。呢個卡路咧，佢頭先跑係好似過山車咁。哇！一爽嘅跑。係咪同緊聽眾？小心啊！突到埋。坐呢個啫。過山車。赤柱峽道，赤柱堅，石硤尾嘅硤好似，峽啊，石硤嘅硤就好似係石堅㗎。係啊。飛咗一站啊！跟住有啊，冇窒。有煙喎。係啊。係咩？咩事啊？